試摸試。今晚有咩搞？咪有觀眾話想食鰻魚飯啊嘛。係啊，我哋都有觀眾一齊食鰻魚飯啲。咁我哋啲嘉賓係啊，不過咧呢間鋪頭咧就我諗自教會好啲。呢度係位於大阪嘅旭區一個老人區嚟嘅，100年老店啊，慶應3年，1867年。而家咧就等緊位嘅，咁啊俾大家望一望先。今日我哋有女嘉賓啊，我老表咁啊嚟日本玩噶嘛，喂問我有咩好食，老表嚟計嘅，一定要嗰啲支持下100年老店嘅。梗係要揾間靚嘢食啦。啱啊，咁啊到佢哋啦。係，多謝你話我係女嘉賓啊，你當我係女仔啊。都係啊，幾廿年嘅，咁介紹下自己先。Hello，我係 Nicole。我係 Felix。佢帶埋佢朋友一齊嚟玩啊，話問我喂有冇啲好食啲嘅鰻魚飯，咁我一諗淨係諗到呢間嘅啫。咁啊，我係食過一次咁大把嘅啫。你覺得應該嘅鰻魚飯應該要點嘅咧？軟粒粒啦，軟綿綿啦，跟住啲骨係吞到嘅。哦，咁都係你都係翻去專心拍戲啦，你唔好做旅遊節目咯，都係。好啊，你睇下我哋喂又軟綿綿，喂你啲用字唔得喎。咁啊佢咧就係做演員嘅演藝嘅，打滾咗幾多年啦？16年啦，而家。咁呢一位咧係你自己介紹自己。Hello， 我係 Felix，我都係位演員嚟嘅。中意佢哋兩位嘅話咧，我會將佢嘅 Instagram 擺喺呢度。稍後啦，我哋轉頭就入去坐低睇下個 menu 有咩食先。轉頭見。睇動作啦，我哋睇翻個 menu 先。嗱，主要其實係個飯嘅意思，有個上再落嚟特上。即係其實佢係分咩咧？2/5，跟住然後咧就2/3，跟住呢個咧就成鰻魚係啦。通常會加嘅咩？一定係如果食鰻魚咧，就係飲呢個鰻魚乾嘅湯咁樣嘅，或者阿加達士啦，即係呢個赤面士湯。下邊就單點㗎啦，即係佢係呢個叫做蒲燒，蒲燒啲係有醬汁嘅醬汁。咁啊，今日咧佢呢度嚟嘅鰻魚全部國產嘅，即係日本嘅，全部都係呢個喺鹿兒島啊。跟住呢度咧就係啲套餐嚟嘅，咁啊下邊呢個咧就有蛋嘅，鰻魚加個蛋啦。咁啊特別想推介俾觀眾咧就係呢個都想推介嘅，即係鰻魚嘅炒積飯。跟住然後咧小食嘅一品料理有個3種嘅，即係有個白飯卷啦，我有個分隻嘅鰻魚啦，同埋有個鰻魚好柔軟咁去煮啦。咁呢個都好食㗎。淋住係啦，佢喺呢個玉子燒裏邊包咗個鰻魚，即係其實鰻魚奄列。鰻魚奄列係啊，呢個咧就係嗰個叫做鰻魚乾嗰個燒鰻魚乾啊，係啦，咁都 OK 嘅。應該先嘛，咁啊飯我哋就嗌咗啦，大家一致推薦咧就係推呢個。咁啊，另外再加單點。頭先阿 Felix 話好似有啲嘢要分享喎。係，我10幾年冇食過鰻魚，點解咧？就發生咗一啲好戇居嘅事，就係因為冇一條好似你哋咁嘅片啊，冇人解釋去食鰻魚飯嘅時候睇個 menu 係點樣睇，先你指咗係唔同嘅大細嘅 portion。但係我同我啲 friend 咧就去到就以為係哇靚啲冇咁靚，即係大拖、中拖同埋赤身，嗌到成台都係鰻魚，我未見過一張台可以咁多鰻魚，我有陰影啊！食到。都嘔喎！就從此冇食過鰻魚啊，直到而家。你下次有冇啲嗌一鮑魚咁叫埋我？我唔驚密集㗎，唔好意思啊。呢間咧，我哋就坐呢張台咧，又方便拍嘢啦。即係如果啲行動冇咁方便嘅話咧，即係唔可以即係跪得喺度咁耐，或者坐喺地下坐得啲咩咁耐嘅話咧，佢有台可以俾你揀嘅。咁其實等佢都唔算係好耐，我諗等咗15分鐘左右。15分鐘左右。飲埋杯咖啡等咗15分鐘左右。咁啊，等佢上嘢之後咧，我哋再嚟個有嘢嚟啦。呢個咧就係入邊有嗰個鰻魚喺入邊嘅，咁然後頭先台面咧就有個汁啦，咁啊可以點嘅，咁啊然後呢個係嗰個鰻魚乾啊，呢個有味㗎啦，就咁食得㗎啦，咁啊嘉賓食先啦。呢個係鰻魚汁啊？係啊，哦，山椒即係 pepper 啦，麻椒咁啊，麻椒係啊，有麻味嘅。哇！睇下你嗰個先，因為你兩個一樣嘅。OK，我仲有魚生添喎。我覺得嚟到日本係一定要食魚生。係，同埋我想問咧，日本人係麵豉湯係會飲嘅先啦，定一路食一路飲，但係冇分別嘅？通常咧，你會見到咧呢個木筷子啊，你問個湯飲先定係飲後咧？好多時咧，佢哋唔係飲先嘅，佢哋係懟咗落個湯度撩兩下，飲一啖先。個目的係咩咧？個目的係將對筷子整濕佢。咁你夾嗰啲飯上嚟嘅時候咧，就唔會黐住嗰對筷子，即係你唔使含住啲筷子撩翻啲飯出嚟。佢係我係撩一撩，跟住然後咧先至去食飯。咁冇講咁多嘢，收拾筷子先。試下餅先。好厚實，好滿足。但係呢種我頭先話軟粒粒、軟綿綿嗰個狀態，我平時咧食鰻魚咧，其實我有少少強迫症，即係就算咧好細嘅骨咧，我都會好堅持攆晒出嚟嘅。但係食呢一個咧，你係完全唔會覺有任何嘅骨，一啖
軟綿綿、軟粒粒咁樣。我想試個蛋先，我話中意食啲蛋嘅。你話我對蛋好有要求嘅，記唔記得？你係甜派㗎嘛？係啊，冇錯，我甜派嘅。嗰啲鰻魚個料好靚，蛋都好香，但係佢唔係甜嘅喎，佢唔係甜派，佢係鹹派嚟嘅，佢係用高湯整嘅，唔係用糖啊嗰啲整嘅，用高湯用嗰啲 Tassi， 係啦 Tassi 出汁去整嘅。鰻魚咧鬆化冇骨，攞嚿加埋飯先，壓落去係 feel 唔到嘢。條魚幾靚啊！條魚好靚，因為通常咧普通嘅鰻魚點樣壓落去，你會點會 feel 到少少骨，你都會依稀 feel 到有條骨喺度刮緊你啲喉嚨。但係呢度有陣炭燒炭香味，攞嚿大嚿嚟試。自己本身幾怕食乾嘅，因為咧我驚佢煮得唔靚，佢會好煩。跟住你食到成口粉，但係呢種你壓落去嗰個係啱啱好煮到啱啱好。你都仲可以係 feel 到佢係中間少少生，但係未去到話有粉嘅狀態。我一個從來唔食內臟嘅，我試下食呢個魚乾先。OK， 我食到。點形容咧呢個味道？咩味啊？鰻魚飯咁嘅味咯。係，其實我都搞驚。咁嘅慶應咩啊？慶應味，慶應3年㗎呢間嘢。哦，即係你係咪想表達佢個鍋底冇細過？你要加少就唔好笑啦，算啦。我發覺我對於鰻魚嘅陰影完全消失晒。當之前嘅鰻魚恐懼，經過今次之後，我係 OK 嘅。即係如果翻到香港嘅話，我約你食鰻魚飯啦，你 OK 嘅？唔得，我要食 M， 但係我要食嗰啲日本鰻魚先得。唔係，咪冇啦。咁你咪每一次都係顧住揾我搞啫。呢個鰻魚咧，嘗試一下咧，唔好真係就咁拍落去，你係可以咩咧？用嗰個口咧去吸咗先，吸咗先，因為咧佢嗰個炭火味咧。你一吸落去咧就好重。頭先我問你有冇嘅？係啊，塊皮嗰度咯。係啊，一吸落去其實好重喎，嗰個炭火味。即係你香港食嗰啲鰻魚咧，嗰啲片頭好多汁嘅，呢度係冇汁㗎。但係你食到嗰個鰻魚嗰個本身嘅甜醬嗰個味，所以呢個係我覺得係好食嘅，真係好食。都係100年老店咁質素依舊嘅咧。咁好啦，我哋嚟比分時間啦，10分滿分幾分？你唔好問我啦，問嘉賓啦今日。好，我都試下頭先我吸咗先，先吸咗先，好，先吸咗先。即係用口吸咯。我先用鼻吸。好。呼吸住一邊咬落去咧，嗰個炭火嘅味咧係真係好出，然之後再 feel 到佢嗰個焦脆嘅口感。係得我原諒，識食啊老表啊！咁啊又到比分時間啦喎，10分滿分，幾多分評分咧？我覺得佢係我食過最好食嘅鰻魚，所以鰻魚飯嚟講係10分。我願意俾鰻魚飯嘅最高評價，因為佢幫我解決咗呢個鰻魚嘅恐懼啫。好好食。唔係咁幾多分咧10分滿分就10分。好嘅，你覺得？我呢度扣0.5，點解咧？佢菌邊份多少少，但係so far嚟講，我食咁多間公司真係非常之好食。我9點，Alan上到你啦。我自己就鹽少少嘅，係我8分啫。為何咧？因為我東京食過一間仲好食，係啦，真係仲焦脆啲。咦，咁下集噶咯喎？有冇人揾廣告啊？係啦，如果有廣告商，我哋即刻去嘅。有廣告贊助嘅，金主爸爸快啲嚟揾我哋，快啲嚟揾我哋。冇時今晚有咩搞啦？哇，啲血喺度，好辛苦啊！屌，你踎得唔夠耐啊！你打我，即係要踎10零年喎。梗係啦，你踎喺度10零年你都慣啦。呢個韓式菜行甩，我唔食。唉，你個死老餅，你個死老餅，冇得救啊你！喂，下次咧招呼老表都好啦，唔使榻榻米。飯就食完啦，咁啊又嚟估下幾錢嘅環節先。我估5000yen一個人。差唔多，差唔多。我哋今日使幾多錢咧？我哋今日係食咗19000 yen， 1000蚊咯，係1000蚊到啦，4個人，之後250蚊一個人咯。但係咧呢間鋪頭咧，佢2點鐘會落場嘅，去到5點鐘佢又開翻。咁但係夜晚啲價錢都一樣嘅。呢度嘅話麻煩啲，因為如果夜晚嚟嘅話咧，真係周圍附近冇嘢行啊嘛。咁我哋建議你，譬如話朝頭早過嚟食完，跟住然後可以搭翻地鐵去翻梅田啊，咁樣其實都方便嘅。係啦，出翻去市中心慢慢行街，其實都方便嘅，一條線都去到梅田嘅。飯係食完啦，多謝晒我老表，同埋多謝晒 Felix 今日上嚟我哋度做嘉賓啊！咁啊，多謝晒。多老表。咁啊，如果中意佢哋兩個嘅話，記得咧就加埋佢哋 Instagram 啦，佢哋 Instagram 喺呢度。咁啊，中意我哋 Mushi 今晚有咩搞嘅朋友，咁啊記得 like comment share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